呢一個係我見過最差嘅一個公關。你 show off 自己你有幾多個 followers 啊，幾多個 subscribers 啊，咁又點啫？你真係好驚得罪人唔使驚啦，你哋已經得罪咗好多人啦。Boris 最近咧就出咗首新歌，然之後咧佢就喺 Threads 嗰度做宣傳，但係喺個留言板嘅底下唔係掌聲，而係槍林彈雨。我哋一齊睇下究竟呢個大大話話30萬訂閱嘅 YouTuber 究竟點解咁乞人憎？係啲網民太過偏激，定係佢罪有應得呢？喺呢個旅行之後，我寫咗一首歌叫做554，我會形容係我2025年8月嘅日記。首歌而家已經喺 streaming platform 有得聽，我決定聽晚出埋 MV， 我會形容係我演出過最大犧牲嘅作品。係 Hi Boris。我拍呢條片嗰陣其實係2025年嘅8月，而今日已經係2026年嘅4月啦。我啱啱先剪完呢條片啦，然後我而家睇翻當時嘅自己，其實係真係好棘嘅一個狀態，因為我當時其實係分咗手之後1個禮拜就去咗呢個 trip。我好記得嗰個月除咗拍呢條片之外，我仲寫咗首歌554，個 meaning 係介5點54分。我以為係有啲咩更加深層次嘅意思。OK， 原來係5.54分。自己失眠喺度諗好多嘢。呢首歌係完完全全講緊自己呢條片嗰個時期嘅自己一篇日記，一篇自己認為自己好似唔係好識得去愛人，覺得好封閉自己嘅一首歌。Boris 都係一個幾真嘅 YouTuber 嚟，我覺得，即係你見到佢係唔執房嘅，即係你見到佢後邊佢張床係亂到撲街嘅，覺得好封閉自己嘅一首歌。然後我覺得好適合喺呢個片尾度俾大家聽。如無意外，我個 get 就出㗎啦，所以送俾大家554。從前的歌，搞咁大壇嘢，打咁多字，講咁多嘢。9個鐘先得89個心，信唔信我都多心過你11000嘅讚。波老師係俾人 ratio 爆咗咯，然之後波老師就一個反擊啦吓，話俾你哋知有30萬人 follow 緊我，得幾千人唔中意我，其實真係小事，唔好淨係在意啲唔好嘅嘢，因為好多人選擇企喺我後邊。9點出 MV， 順便宣傳埋，多謝。呢個呢係有少少嗰個福正老師呢上次做宣傳嘅嗰個異曲同工之妙啊 ！I hate the God didn't make a couple more of me。我憎恨上帝冇整多幾個我出嚟。跟住然之後我老友 po 新聞就話：兄弟以為自己係 Kanye West， 幾個福正係咪可以夾錢叫㗎？負面宣傳8點出歌 ，Thank you 柒頭，呢一個係我見過最差嘅一個公關。我唔明啊，即係你 show off 自己你有幾多個 followers 啊，幾多個 subscribers 啊，咁又點啫？即係我就算我有1萬個 subscribers， 佢哋都唔係每個都認同我講嘅嘢啦。即係我講嘅嘢，佢哋都有可能係唔認同啊嘛。即係我又唔見你呢個 comment 有30萬人 like 咯，所以係咪真係有30萬人支持你呢？波仔由細睇到你大，見你好似仲未醒咁，其實係時候醒了。好好去學下整冷氣，讀 VTC 拎技工牌，又或者考綠卡去翻地盤，然後用親手賺翻嚟嘅錢去請媽媽食一餐飯。我唔想見到你30歲仲唔上唔落咁樣沉淪落去。你睇下你同年嘅朋友，有啲抽到居屋，有啲啱啱扎職升職做沙展，有啲就已經坐擁5、6件頂級 SP。你仲日日喺度招人謾罵，要提嘅都提完了。即係我覺得喺探討點解 Boris 咁多人討厭呢一樣嘢之前呢，我係需要俾啲 context 大家嘅。佢背景應該係幾有錢嘅。OK， 我就見到有人 po 咗呢一張嚇，咁佢就話作為一個睇咗波仔 Boris Wong 起碼7年嘅觀眾呢，依家先知原來佢哋屋企係咁鬼有錢。跟住無啦啦睇到怪唔知咧，個個都唔使翻工做創作藝術家啦咁樣。咁啊就呢一張就馬會嘅同啲馬嗰啲合照啦。我唔知呢啲合照係咪要好有錢先可以去影咯？但係我估我同你啦，即係我唔知我啲觀眾係有錢定係窮人啦，定係普通人啦。但係我估啦嚇，喺我哋呢個階層啊，我哋普通小市民，即係應該冇乜機會去做到呢一樣嘢嘅。我估拉頭馬係嘛？呢個係。題外話，通常一張頭馬相有10幾個人，其中有3至4堆咧，佢哋互相唔認識，所以如果你想影都可以落去影，因為如果冇人知你同邊個有關係，都唔會趕走你。一陣如果你係馬主個契仔咁樣屌錯人都搞唔掂，大家都係笑騎騎，互相微笑怕手就得。利申覺得呢張唔係，我覺得香港呢個真人富貴厭人貧呢一樣嘢咧，係容易
惹嚟人哋嘅唔中意嘅，OK，即係再加埋如果你係二世祖嘅話啦，因為你啲錢係好似天跌落嚟咁樣噶嘛，好似中咗六合彩咁，可能你經歷唔到我哋呢啲普通人要翻工，要 hustle，要 grind，我哋可能要開 OT，我哋俾老細屌，即係你唔會感受到嘅嘢，OK，即係 so call 我哋會話佢哋離地咁樣就係咁解，就係因為佢哋未必會經歷到呢一啲嘢咁樣。講到第二樣嘢啦，就係 Boris 其實係有黑歷史嘅。咁佢嘅黑歷史係點樣呢？7年之前就拍咗一條片，而嗰一條片呢，以而家2026年嘅標準嚟講呢，就唔係話太尊重女性。OK，咁就係條片就係關於，即係佢會喺一眾YouTuber、KOL 或者網紅啦入邊去揀。OK，要做拍拖，要做老婆，定係做 SP。OK， 即係有啲似外國咧 KSI 以前拍嗰種 Smash or Pass 咁樣。咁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嚇，究竟佢拍嗰條片係內容係點樣嘅咧？有冇啲人諗到咁衰咧？去到今時今日都要屌佢咧咁樣。喂大佬，我係波仔。喂大佬，我係 Rico。喂大佬，我係壽司郎啊！生嚿叉燒，我生你啊！今日玩遊戲咧，我已經咁多名啦，就係女友老婆 OK， 女友老婆 SP。OK， 情何以堪？選擇題。OK，that is a 我覺得我當初波老師退出呢個文壇咧，我係極度反對嘅。好文采。係啦，咁個玩法係點樣咧？咁我哋即係問嘅對象就有女嘅 YouTuber 啦，同埋一啲藝人啦、明星啦咁樣啦。譬如我答3個大家熟悉嘅 YouTuber 嘅名俾你，跟住咧你就要嗱呢個我唔知係 Boris 定係 Rico 間房啦，但係感覺咧係即係啦幾有錢嘅房嚟嘅。OK， 感覺係幾有錢嘅房嚟嘅。分咯喎，排呢個女朋友啦、老婆 SP 咁樣分啦。我哋係要解釋埋個原因，係仲要解釋埋個原因嘅。OK， 即係解釋埋個原因，即係揀都不特止。OK， 我哋要解釋埋點解咁排？你可唔可以有個稿啊？唔好意思，我一樣 freestyle 拍片有稿啊！咁如果咧答唔到是打一樣咧，就要懲罰，就係一啲好老土嘅懲罰咯。有咩？就係食呢個辣麵咯。嗱，其實辣麵呢樣嘢咧已經俾人玩到爛晒㗎。你作為一個 creator，有啲 creativity，你收埋我啲嘢先，啲我嘅橋嚟嘅，大佬。我唔明佢哋個懲罰係咩喎？即係佢哋做呢個 ranking 係有咩懲罰？佢哋揀嘅嗰啲對象，如果睇到呢條片嘅話，就係對佢哋最大嘅懲罰咯。係嘅。講到未？玩遊戲，即係玩遊戲啫。得罪咗咧，係對，得罪咗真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Just a prank, bro. Just for fun team. OK，JFFT 嘅隸屬嘅部門嚟嘅。OK。仔，收執整世界，收執整世界，收執整世界。Just for fun 啦，OK。嗱，Just for fun。OK， 手足嚟啊嚇，JFFT 手足嚟啊，波老師。OK，開始。哎呀，又要我開始。倒落去啦。你熟？sorry 啊，錄咗面先倒呢個啊嘛。哎呀，死啊！波仔唔識煮，係喎，撈麵嚟㗎喎。同你拍啊，真係黐線。得罪咧，真係唔好意思啊。Friendly 嘅，friendly 好 friendly 嘅，OK。有一位佳麗譚玉英姐姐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。以為細細粒，第3個係姑姐。哎呦 what the fuck！ 嗱，我唔係喺度諗緊要點樣揀。OK， 大家都唔好留言喺度揀話啊，嘟姐做咩咩，細細粒做咩咩，譚玉英做咩咩。OK， 我覺得佢講呢一啲人咧，佢哋未必會留意到佢哋咯，未必會睇呢條片咯。講真，你話嘟姐會唔會睇佢哋兩個？我覺得機會極微妙，可能係因為咁樣佢哋先做。I guess 嚟啦！我諗觀眾都好想知道會點解。究竟波仔嘅 taste 係點樣嘅咧？細細粒係 SP。大佬，OK 啊，大佬。細細粒係女朋友，因為即係佢後生啲嘅，好中意笑啦，感覺係。鬥啊，繼續啦。嘟姐咧就會係 SP 嚟嘅，喺譚玉英姐即係同佢較量之下，我嘟姐係靚啲嘅，相對上我覺得。譚玉英姐姐係成熟啲，係做老婆啦。問啲熟悉啲嘅先。死啦！真係好驚得罪人。唔使驚啊，你哋已經得罪咗好多人啦。我唔記得咗當年 Rico 咩事，佢都係嫌上咗噶嘛，好似佢都係，但我唔記得咗咩事啦。Killing 做老婆啦。我同 Killing 都熟嘅，即係佢都好似係咁講唔好意思啦，即係雖然係咁笑笑口咁樣，但係我估都係即係做效果咁樣啦。但係的確我覺得擺到2026年睇咧，難免係會有啲觀感唔好嘅。老實講，
真係講真。南美做女朋友啦，南美。南美性格好 playful， 好好笑，好好玩。玩過啦。冇啊，喂，黐線嘅佬，數嚟噶嘛？咩數啊？咩數啊？好，我俾即係嗰陣時南美係 Rico 嘅女朋友嚟嘅，然之後佢又擺埋南美落呢個 list 度玩。OK，I don't know。我買你為 SP 咯。呢個真係重點解釋真係要。即係我覺得人生就好短嘅，做多少少嘗試又何嘗不可？點啊？喂，俾機會。俾你，呢個可以。俾我啦，大佬。 OK 彤彤咧就做老婆啦，因為我中意彤彤呢個名。同佢哋接唔接受先？如果你睇條片，我真係想知，我真係想知佢哋當年即係俾佢哋揀嗰啲人咧，有冇睇過條片或者有冇 comment 定係點樣咯？好想知佢哋當年嗰個 reaction 係點咯？先你覺得？嫁俾一個人，你就係會變成老公個姓咁，林彤彤。屌你我咩啊！What the hell？呢個咩玩法呢個？花姐係做 SP，唔係因為鹹濕嗰方面。 What the hell？好似神交嚟啊！你 SP 係好撚癲喎 Rico，好撚癲個位係咧，佢話 SP 唔係因為鹹濕，定係 what？柏拉圖式戀愛，精神上的戀愛唔。係，等下先嗱，真係有一個好好嘅原因，因為有一次咧，有經驗嘅，有經驗，咁我哋 Instagram 咧，我就 direct 咗佢，咁我發覺我同哦，嗰陣以前係講 direct 嘅喎，以前唔係講 DM 嘅喎。Dude，I feel so old。係啦，咁咧就玩完啦。我哋解釋翻先，我哋呢個純粹係一個話玩遊戲討論性質嘅啫。講真對唔住先，今日真係我哋講嘢一嚿一嚿啦。如果有任何冒犯咧，咁真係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我哋都係玩下啫，真係絕對係冇對任何一個真係有咩非分之想啊咁樣，全部都係 friend 啊，尊敬嘅對象嚟嘅。即係呢度講呢度散啦，玩完就算啦，好冇？係啦，大家開心。條片就本身入邊講啲嘢咧，唔算好過火。佢冇話啊邊個身材好好啊，邊個一定好好啊咁樣。即係一嚟可能嗰啲人佢識啦，二嚟就係可能佢都驚嫌上或者點樣啦。個 point 係佢原本呢一條片就唔應該整出嚟咯。即係條片本身嘅 idea 就唔係幾好，不過我可以理解擺喺當時嘅嗰個年代 ，OK，可能好多時候同期佢哋外國啲 YouTuber 都係拍緊同類型嘅嘢嘅，即係好似啱啱講嗰啲KSI 拍嗰啲 Smash or Pass 咁樣，Me Too 嗰啲事件咧係19年之後先爆出嚟啦，跟住慢慢都係我哋都係呢幾年先開始真係注重所謂女權啦。點解今時今日咧咁多人唔中意呢個波仔 Boris 咧？我覺得其一就係、首先首當其衝，我覺得首先就係仇富啦嚇，啲人唔中意你有錢，OK，啲人唔中意你唔公平，覺得係啦，即係你有錢你梗係可以追夢啦，你有錢你又唔使翻工，你梗係好多容錯嘅空間啦，即係你點同我哋要翻工嘅去講啫？你講咩追夢啊？你講追夢難聽過粗口啊咁樣。第二就係唔尊重女性嗰條片啦。咁關於嗰條片佢到今時今日都冇一個好好嘅解釋，又或者一個好好嘅道歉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可以捉住佢嚟講嘅。老實講可以嘅，我覺得 OK 嘅嚇，可以鬧嘅呢個位可以屌嘅。但係跟住你話佢做啲咩自我感動啊？你話佢即係唱歌唔好聽啊嗰啲，我覺得就係咯，嗰啲就好主觀嘅啫。即係我覺得嗰啲就係咯你唔中意就唔中意咯。我覺得，yeah，希望呢一條片可以解答到你點解咁多人唔中意 Boris 啊。OK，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係哇 ，what the hell is this？ 點解我見到波仔老師個屎忽嘅？Hey yo，what is that？ 佢係咪冇着衫啊？What's going on？仲要咁啱有粒煙花喺佢個屎眼度咯？What the hell？